歡迎返到嚟巴黎之旅嘅第2集啊！咁今集呢，就會帶大家去睇下 Inception 嘅拍攝地方啦，同埋食巴黎最出名嘅梳芙梨啊！就係我住嗰度啦。咁就係我琴日講話喺個窗入邊一對住就係。咁呢，我而家就出門口影相啦。雖然呢，我話就話係即係對住出邊啦，但係其實呢，佢出邊係有個欄杆嘅。咁其實出邊嘅人係睇唔到我入邊個窗嘅。咁呢，呢一條街都係好安全啦，即係雖然係冇咩人，但係係一個即係好安全嘅 district 咯。Thank you. So we will start the photo shoot now. Yeah. Where I'll be bringing you is a very, very famous photo spot. Yep. Trademark of Paris, you know. So people like the view because you have these apartments and you have the view also of the Eiffel Tower. So that's why it's a very famous street. At the bottom they have a carousel and people also take photos. Have you seen Emily in Paris? Yeah. I like it. You like it? Video. 咁啱啱就影完相啦，咁我而家咧就發覺啱啱我着住嗰條裙咧，真係唔係好適合行路喎，靚就係靚啦，咁所以而家決定翻去換一換衫先，再繼續今日嘅行程。咁啱啱影相都好順利啦，同埋今日天氣好好啊，即係影相最緊要係陽光靚，跟住今日勁好彩，陽光勁靚。首先就影完相啦，我而家決定咧翻去換一條裙，擺低啲嘢先，然後順便同大家睇下 room tour， 因為琴晚咧實在係太暗啦。咁我而家咧就可以俾大家睇下朝頭早我住嗰間房嘅感覺。咁其實琴日都好靜咯，同埋我第一次係冇窗簾咁樣瞓覺，但我1秒就瞓着咗。咁呢樣咧就係我住嘅地方啦。其實巴黎咧就係分咗20區嘅，咁最好咧都係 book 翻喺呢個20區入邊嘅區域啦，因為就安全啲同埋有地鐵。咁今次咧我 book 嘅呢間 Airbnb 咧就係第14區入邊嘅。呢度就係我間房啦。咁咧呢度就係一入門口咧就有2級樓梯啦。咁跟住後邊咧就有塊鏡啦。咁跟住就有個衣櫃啦。然後咧呢度就有一個就係梳妝嘅位置咁樣嘅。咁然後咧佢呢度都好靚，佢有一盞燈，然後有部電視機啦。咁張床同嗰張被超舒服。咁跟住呢度咧就有好亂添，有張雲石台嘅，聽日再影俾大家睇。咁同埋呢度都有一個煮嘢食嘅 area 啦。廁所咧，我覺得都幾乾淨，同埋我覺得佢應該係裝修過落個廁所。咁就
都係好 decent 好靚啦。但係一個最搞笑嘅位就係、你睇下佢呢塊鏡咧係我照唔到鏡咯。其實咧 supposingly 我覺得我應該直情係要。我覺得我直情係要踩起上去個廁所上邊，我先會照到呢塊鏡。你睇下呢塊鏡同我嘅距離係，我咁樣照啦，我就係照到自己個頭殼頂咯。我咧係要企喺呢個廁所上邊咧，我先至會照到自己個樣咯。Oh my god！我同歐洲人嘅高度，你睇下，我係真係淨係照到自己個頭殼頂咯。咁然後去廁所都係好乾淨嘅，咁我覺得呢間 Airbnb 我都好滿意啦，同埋好舒服啦。咁雖然佢係即係成日啲人話法國好危險啦，但係呢個屋企俾人嘅感覺係好安全、好舒服嘅，同埋佢哋全家人都住喺上面，所以真係超有安全感。完全照唔到啊！呢塊鏡係。佢附近都有超級市場嘅，琴日就買咗呢支，都幾好飲喎，即係都係啲 lemonade 啲 friend 啊。跟住唔知點解去法國咧，好中意有呢啲粉紅色嘅 lemonade。咁跟住咧，我就會再去同個台灣女仔，今日會食一間梳芙梨嘅專門店。係全間餐廳都係食梳芙梨嘅，鹹嘅梳芙梨又有甜嘅梳芙梨。咁因為嗰個台灣女仔咧，佢係每日12點半落堂嘅，咁我而家仲有啲時間，我諗住去飲杯咖啡先，跟住就會同佢食呢個梳芙梨嘅 lunch。Châtain Foie gras Très bien. All together? All together? Thank you. 咁呢一間餐廳咧，佢就係專門食梳芙梨啦。咁佢除咗有甜嘅梳芙梨之外咧，佢仲有鹹嘅梳芙梨。咁我啱啱係嗌咗個鵝肝味嘅梳芙梨啦，跟住同埋嗌咗佢哋最 signature 嘅一個甜嘅梳芙梨。咁咧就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未食過鹹嘅梳芙梨，根本就唔知道好唔好食，但係好緊張。Thank you。咁佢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鵝肝嘅梳芙梨，跟住咧一切入去咧，然後入邊已經係見到有鵝肝。其實我本身咧都會以為即係鵝肝嘅梳芙梨會好怪啦，但係咧我又覺得都幾好食喎。咁佢呢一個係一個無花果嘅醬，咁將無花果嘅醬倒落去一個鵝肝嘅梳芙梨，唔知會係咩味咧？
我唔知咩覺得呢個好有黑白大廚會做嘅感覺。咁咧，佢呢一個咧就係無花果醬啦。咁咧就放入呢個鵝肝嗰度一齊食。我覺得又出奇地係夾咯。你覺得麵包最好吃嗎？Merci， 拜拜。咁佢哋有講咧話，其實喺巴黎咧，你行嚟行去，你都會發覺，你都係去翻差唔多嘅地方。咁我而家行下行下咧，其實又嚟翻琴日都嚟過嘅呢一個 garden， 但係其實真係超舒服，因為佢呢度係有好多呢啲綠色嘅，佢哋好 signature 嘅一啲凳啦。咁大家就可以坐喺度望住個旋轉木馬，放下空，跟住我覺得係一個超舒服嘅感覺。咁我覺得呢一個 garden 係真係超舒服，即係佢係勁多凳可以坐喺度啦，跟住你話望住呢個旋轉木馬放空，係真係超開心。勇敢，佢哋就咁將啲嘢放咗喺度，跟住就去咗玩。不過唔緊要，我會幫佢哋看住啲嘢。咁咧，今次旅行啦，我就帶咗呢一個相機，咁係喺韓國買嘅。咁我覺得希望可以留翻喺巴黎嘅紀念。咁我到時曬咗出嚟嘅成果就會放喺 IG， 大家去我嘅 IG 嗰度睇啦。其實咧，巴黎係真係周圍影都好靚，要揸住個相機周圍行行，其實已經係超級舒服。呀！
就超舒服啦，勁多人都係坐喺度放空。香港都好需要一個咁舒服嘅地方，可以俾大家望住個湖咁樣喺度放空。而家就去個美術館嗰度睇下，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出名嘅美術館。係咧，原來去呢度係一定要上網買飛先，跟住然後就喺度等。但係去呢度係有啲唔知想點嘅，咁但係我決定即係如果決定咗真係嚟嘅話，我就要上網買飛先，因為我就冇上網買到飛。咁但係呢度係真係幾舒服嘅，但係超級多人排隊。既然咧我冇買飛，我就決定改去羅浮宮睇下，因為我都想睇下羅浮宮嘅夜景。咁今朝嗰個攝影師咧，佢同我傾偈啦，咁佢就話佢本身都係做 marketing 嘅，咁但係佢都係好想影相啦。咁跟住佢話咧，原來喺法國嘅公司啦，係一定要係可以幫佢哋停薪留職1年，去俾佢哋發掘佢哋其他做一啲創業啊，或者做一啲自己興趣嘅嘢嘅。咁所以佢而家間公司咧係幫佢 hold 住咗佢嘅職位，咁然後咧佢1年之後咧，再決定係翻唔翻嗰間公司做嘢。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法國嘅 culture 啊，真係幾好嘅。巴黎咧，其實夜晚5點幾就已經天都黑晒。咁我而家就諗住睇埋羅浮宮嘅夜景。咁後邊已經開始着咗燈啦。咁睇埋夜景之後，我就早啲翻去休息啦。因為呢幾日我都係勁早7點幾就起身。啲小販嗰啲燈，嗰啲巴黎鐵塔都識得閃。我想講，原來你嗰塊窗簾係喺度啊！原來要自己咁樣勾上去㗎。等我琴日仲冇閂窗簾就瞓咗覺咯。勁搞笑，係咁樣自己勾上去㗎。呢今晚嘅巴黎係有少少微雨，但係未去到需要開遮咁樣咯。跟住我發覺我今日竟然 M 到，但係早咗成10日喎。可能係我而家嘅生理時鐘完全亂晒，成個人都，同埋其實可能我近排都休息比較少，個人有啲亂咗，所以我而家就要走出去買呢個巴黎嘅 M 巾，幾好啊！有得體驗埋呢個巴黎嘅 M 巾好唔好用？巴黎最平嘅嘢就係法包，冇諗過嚟巴黎係要體驗一切。
包盤。哇 ，Always 嘅牌子好似好勁。Nana， 嘅 M 巾咧，佢係冇用幾多 cm 嘅，但係喺度會寫住佢個長度喺個角落頭度，同埋佢會話俾你知係12個鐘啦、10個鐘啦咁樣咯，都幾得意。突然間發覺個包嘢係俾人開咗，唔通有人嚟偷咗一包用住先？好似幾好喎，佢係幫你修圖嘅東西，即係着咗佢之後咧，就可以幫你收翻個圖。咁佢呢度有埋個 size 嘅 instruction。我決定整翻個合味道，我真係好想食一碗熱辣辣嘅麵咯。咁今次咧，我就試咗呢一個，決定買呢個嚟叮嚟食啊！見到難得呢度有微波爐，我買咗呢盒嘢嚟叮嚟食。唔知咧，好似幾好食咁，似係有啲薯仔，有啲牛肉咁樣。好正，佢真係同嗰個圖好似喎。哇，而家熱辣辣㗎，好香喎其實。佢啲食落去都係有啲薯仔、白汁同埋牛肉，好味喎，好好食啊！